總價200萬左右，可以喺珠海市中心買到最靚嘅豪宅大平層。視頻裏邊咧係112平方嘅大4房，客廳開間5米。喂，112平方竟然可以做獨門獨戶，8個平方米係不計入房本嘅面積㗎。次陽台，書房嘅位置南北通，120%嘅得房率，公共衛生間都係十分之光亮嘅，餐客廳成為一體。呢邊6人嘅餐位，廚房呢度係帶推拉門嘅，好 U 型嘅廚房裏邊嘅電器係全贈送嘅。我哋小區樓下可以見到有下沉式嘅會所，當然高層係睇山景，而家係4樓嘅啫。再過嚟就係我哋另外嘅房間啦，公主房、客房，仲有主人房。主人房係大嘅套間，270度嘅飄窗，望咁靚嘅景觀嚇。去到拱北口岸大概10分鐘左右，總價先200萬咋。華發嘅第4代住宅。